大家好，又係心靈加油站嘅時間啦。對於我哋嘅上一代，可能好多人就講，我哋繼續要孝順啊。不過喺呢個時勢裏邊，乜嘢叫做真正嘅孝順呢？咁我成日覺得孝順係要行多一步嘅。咁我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最近喺網上咧就睇到一隻古仔咁話嘅，佢話佢哋幾姊妹咧就儲咗好耐嘅錢咧，就同媽媽去第度旅行。咁啊去旅行當然要遊山玩水㗎啦。咁啊日日就走去行啊行啊行啊，咁發覺咧媽媽越行越慢，越行越慢。突然之間，其中一個姊妹望一望，佢話：哎呀，媽咪做咩你啲腳趾喺度流血㗎？咁先發覺咧嗰啲腳趾係倒生啊。咁於是越行嘅時候咧，腳趾就會越痛啦，媽媽就會流血啦。咁寫呢篇網上文章嘅姊妹咧，呢位嘅女作者咧就喺度話開始自責啦。佢話點解我哋幾姊妹同媽媽旅行，淨係掛住叫佢，哇！你睇下嗰度幾靚啊！啊呢度好得意啊咁，就冇留意到其實媽媽隻腳咧係越嚟越難行，越嚟越艱難嘅。佢繼續寫落去嘅時候，佢就話以前係媽媽叫我哋要小心行路嚇，但係而家發覺媽媽越行咧就越唔靈活啦。以前咧係好厭煩咧，媽媽點解會成日即係同佢講你唔好耷低頭啊，會近視啊咁。而家發覺媽媽咧成日睇嘢咧都睇得唔清楚，特別去到超級市場嘅時候，拎啲食物出嚟嗰啲盒啦，就會同個女講：喂，你幫我睇下，我睇唔到啊咁。咁個女就會覺得阿媽你好煩啊，咁都睇唔到。而事實上唔好講阿媽啦嚇，我呢個年紀啦，有老花係真係睇唔到嗰啲字嘅。咁所以呢篇文嘅作者就話，讓我哋如果依然有年長嘅父母咧，最記得一樣嘢咧，就係千祈唔好對佢哋唔耐煩。點解咁咧？係因為當我哋對佢唔耐煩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將自己嘅需要咧係隱藏喺心底。佢唔會講嘅。你問佢係咪好攰啊？佢會話俾你聽唔攰。佢總之見到個孫咧，佢就開心㗎。你問佢係咪隻眼好痛啊？佢話冇嘢，冇嘢咁。咁點解我會咁明白咧？因為我發覺到咧，我哋屋企而家開始都有啲咁嘅情況啦。即係我先生啦、何牧師啦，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都係唔會點出聲。到我自己有喉嚨痛咧，我又唔出聲喎。點解咧？其實一個好基本嘅原因咧，就係覺得大家都好忙。如果你講咗你自己唔舒服咧，可能會令家人擔心啦。自己食到藥搞得掂咧就冇事啦。最近發生一個好有趣嘅情景咧，就係我先生唔舒服，走去睇醫生。點知喺醫務所咧就見到我個女喎，然後就問佢做咩你又嚟睇醫生？其實我都唔舒服啊，大家都唔舒服，點解喺個屋企唔講咧？咁其實唔係溝通嘅問題。原來説到底咧，就係大家怕大家擔心咧，就最好乜嘢唔舒服都唔好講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好值得去實行嘅一個習慣嚟嘅。所以事後咧，我同阿老公同阿女都咁講，我哋有唔舒服真係腳又痛啦，早啲出聲話俾大家聽啦。其實無論點，我哋都係一家人，都需要咧彼此照應、彼此關心㗎嘛。